咁我哋睇下佢上邊係咩偏旁啊？草字旁，對，草字旁，我可以講係草字頭，草字頭。咁我哋下邊咧係一個勺字嘅勺出邊嗰個，然之後入邊再加一個咩字啊？米字旁，對，呢個係大米的米。咁我哋可以點樣記佢啊？有冇諗到咩方法？同米一樣都係一粒一粒。OK，嗰次就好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咁樣記，佢入邊係一個大米嘅米，然之後佢嘅花瓣同我哋嘅大米一粒一粒都好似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去記。然之後佢係草字頭，草字頭表明佢係一種咩啊？有菊花嘅，同草同木同我哋嘅植物有關，比如我哋嘅花。私信 WhatsApp 加852636979996即可免費上堂。